Hi， 你好，我係 Wallace。我今次拍呢條片嘅目的咧有兩個。第一咧就係最近我留意到咧喺大埔滘碼頭有一座古怪嘅建築，我唔知乜嘢嚟嘅，所以咧我就想今日咧揾個航拍機飛埋去睇下佢係乜嘢嚟嘅。咁只要我有個影像咧，就有法子咧知道咧佢係乜嘢嚟㗎啦。第二個目的就係咧，我就買咗個 Pocket 4P， 即係而家用緊呢一部。咁我都想嚟呢個海濱公園，大埔海濱公園試一試，睇下個效果如何。好啦，出發！我前面呢個呢，就係回歸紀念塔。